Hello，我叫阿 V 啦，咁我隻狗仔叫 Uni，咁佢係Poodle嚟嘅，15歲半啦，而家已經。其實應該係話初頭冇諗住喺旺角嗰度買狗仔嘅，我好中意去行嘅，但係我一定唔會買㗎啦。咁啊入到去，跟住啊嘛見到隻狗仔好得意啦，咁啊跟住嗰個 sales 追住我。你睇下啦，你睇下啦，好得意㗎！我哋啲狗仔，我話我已經表明，我唔買㗎啦，我唔買㗎啦，我唔使啦，唔使啦。跟住佢就拎咗我隻 Uni 出嚟，咁咪揸住佢好細隻㗎啫。你睇下好得意㗎咁樣，佢話你可以擺佢落地玩，佢就擺咗佢落地玩。咁佢落到地下，佢又冇周圍走喎，俾啲波佢又唔玩喎，佢坐喺我隻腳上面。因為你知中意狗仔嘅人，你見到佢咁樣實心軟嘅，但係已經話俾自己聽，我唔買啦，咁樣擺翻去啦。咁啊跟住就走咗之後，就喺個旺角度行咗大半日，就好掛住佢。跟住就翻轉頭啦，咁啊就入去，咁我去佢嗰個籠嗰度啦。咁我就入邊有4隻，我一望，我一定係呢一隻。跟住佢話係啊，咁我你係 sales，你梗係話係㗎啦。佢唔係，因為得一隻係男仔，其他全部都係女仔嚟嘅。咁我就一抱住佢，已經咁樣黐住我，完全唔喐咯，真係好得意。雖然10幾年前，而家仲係好深刻嘅印象。其實一直以嚟佢都係好乖嘅，從來冇咬爛嘢嘅，咁亦都唔會咬我啦。即係我有時特登去整佢啊。特登去食緊嘢，特登去摸佢啊！即係由細到大，我都要俾佢習慣。我唔係去襲擊佢，等佢知道我其實係正常嘅呢一樣嘢。咁佢由細到大都健康嘅，直至係啱啱今年嘅3月，咁就唔開心嘅事就發生咗啦。Day one 我接觸呢個 case咧，就係接觸個主人啦，阿 V 啦。主人真係好錫 Uni 咯，咁所以變相咗我就會諗，哇，有啲乜嘢可以令到佢哋重新 connected 咧？咁去到佢10歲左右度啦，咁我就 keep 住每一年同佢做一次驗血，咁啊即係睇住佢個身體會好啲，因為佢唔識表達啊嘛。咁但係直至今年3月啦，3月19號，咁啊再同佢做一次body check 啦，咁啊 check 到佢個腎指數唔係咁好，咁啊同埋醫生就話不如你會唔會去做一個腹腔超聲波，因為會檢查得詳細啲。咁我話好啦咁樣。咁其實呢間診所咧，佢由6歲開始就睇到佢今年15歲，咁其實個醫生一路都幾細心嘅，我覺得。但因為做呢個腹腔超聲波咧，唔係由佢本身嘅醫護去做，咁佢因為冇嗰個儀器，咁佢就要由外隊咁啊攞啲儀器入嚟同佢做啦。照咁啊抱咗佢入去，因為我唔入得去啦。咁啊跟住好啦，出翻嚟其實都冇乜事嘅。跟住到嗰日翻嚟冇幾耐，跟住突然間又屙啦。又嘔啦，咁我就即刻 WhatsApp 咗個醫生，因為個醫生有 WhatsApp 電話。咁醫生話冇可能嘅喎，佢唔會咁嘅問題，因為琴日出咗都冇事嘅喎。咁但係我又好擔心，咁我就約咗另一個醫生，咁啊帶佢睇。個醫生話：咁你琴日佢去過邊啊？其實佢琴日去過做一個腹腔超聲波。佢有冇報告？我話有。佢咁個報告講啲乜嘢啊？我個報告咧就話冇乜嘢啊，冇乜大礙啊，可能因為年紀問題啦，照正常得㗎啦，要食翻佢平時嗰啲保健品，唔需要特別理會咁樣。佢就咁樣同我講。醫生話：不如你問嗰間診所 send 個報告過嚟，我再幫你睇一次啦咁樣。我話都好咁樣。咁啊跟住個報告 send 咗過去，原來係好多問題嘅。咁啊醫生話：其實你個狗仔都幾多問題㗎喎。我但係佢同我講冇問題。佢話嗱，個胰臟啦有少少發炎啦，個肝咧又有少少發炎啦，有少少脹大啦。英文報告話佢唔合作，所以照唔到個膽。咁啊所以睇唔到佢膽管有冇塞。咁佢翻嚟屙嘔軟奶奶。好啦，精神翻餵藥嗰時候，佢就好反抗，突然間變咗第二隻狗咁餵藥咬，不嬲佢係唔會咬人嘅。跟住要摸佢，佢又咬。總之咧，你想掂佢，佢就咬你，唔俾我抱啦，去完廁所唔俾我抹啦，食完飯唔俾我抹嘴啦，唔俾我刷牙啦，咁啊仲要唔同我瞓喎，因為平時嗌佢擁佢，佢都唔肯落床。咁但係治完嗰次之後咧，佢就每次瞓覺就自己翻個籠咯。我媽咪抱同媽媽瞓啦，佢就唔去啦。咁但係你話我刷牙啊、沖涼啊、去邊，佢都會跟嘅。但係唔會跟咁貼咯，好似好驚咁樣咯，即係好驚人去接觸佢、去掂佢咁樣咯。如果狗狗同個主人由細到大個愛係好大啦，咁而出現咗問題，修補係咪會容易啲？咁我可以講有機會係牽涉
嘅狗狗個性格咯。咁如果譬如佢係愛你，咁佢係轟烈嘅，咁你唔識得調教佢，其實個問題都會出現嘅喎。咁相對地好似呢個 case 咁，狗狗其實係真係好愛個主人，但係問題上佢哋真係有嘢卡住咗，有埲牆出現咗咯，佢拆唔散啊。咁我今次嘅出現，我要幫佢哋拆散埲牆，變成更好啦。咁我睇第二個醫生，個醫生話可能有創傷後遺症，咁啊所以導致唔肯俾人掂啊，唔肯俾人摸咁樣。咁我做唔到其他嘢之餘，咁我就每日就喺度淨係得個喊，情緒自己又唔穩定啦，跟住又揾全心思啦，通靈我都揾過。咁幾個出嚟嘅答案咧，都係話佢有人督佢近住肚嘅位置，幾個都係咁講。跟住同埋唔想有人煩佢啦，唔想有人騷擾佢啦。佢已經對所有嘢冇信心啦，所以你唔好再搞我啦。即係你話一個咁講，我就話係咪㗎？但係幾個都係咁講喎，咁我就覺得咁佢應該係真係受到好大嘅傷害，即係對我已經冇一個信任咯，已經。其實年紀開始變大啦，個性格會變多唔多？其實係會嘅。當然佢嘅經歷啦，佢自己嘅性格係點啦，咁又主人點樣同佢相處啦，相對地，咁呢啲都有機會會變質㗎。唔好以為隻狗由頭到尾都咁乖，就一定唔會以後會變曳喎，都會變差㗎，有機會。但係相對地，隻狗好差咧，其實佢都有機會變乖㗎。咁啊，跟住就上網揾下啲 trainer 啦，揾 Eric Sir 啦，不如咁。跟住就話要聯絡佢個助手 Sally，咁啊問咗佢，跟住佢話你要填一啲嘢，咁啊將啲拍啲片俾我哋睇㗎，咁樣咁啊 Eric Sir 去就可以去分析你個 case 會去點樣做。我話好啊好啊，咁但係翻去咧，其實佢個情況咧就每日比一日嚴重，即係佢個驚恐。咬啊，各樣嗰啲咬到我瘀晒、甩晒皮，每日都係咁樣。佢一咬我就好心痛，心痛唔係佢咬我，係即係佢咁大年紀仲要受到咁大嘅創傷，導致佢咁樣啦。咁跟住我自己情緒就失控啦，咁就即係我每日望到佢，我就係真係喊。咁啊，跟住我就冇拍片，因為我覺得我自己需要冷靜。咁同埋我見佢除咗咬人之外，佢生活習慣好似暫時冇乜大礙，咁我又唔想刺激佢住啦。我 feel 得到阿 V 嗰陣時，佢係好 stress 啦，佢好想同阿 Uni 可以好多好近距離去接觸翻佢啦，唔好話抱喎，希望可以接觸到佢已經好開心。我諗應該6月到啦，有啲嘢好似會安排你會做咁樣嘅。我有一日睇 Facebook，突然間跳咗 Alex 嗰啲片出嚟，咁就話有一隻白色嘅松鼠嚟嘅，咁啊嗰啲字就話你睇下佢成家人都好錫佢㗎，對佢好好㗎，但係唔知點解咧，佢就唔俾人掂啦，唔俾人摸啦，淨係喺度吠啦，好惡啦，咬人啦。咁而家 Alex 出完佢之後，可以接觸人啊，好 nice 啦，已經冇嗰個問題啦。咁我覺得呢條片唔通係俾我睇嘅咁樣，咁我就即刻再聯絡翻 Sally。唔好意思，我話之前我揾過你㗎，我話 send 翻啲片俾你啦。咁我即刻 send 翻啲片俾佢。咁我初頭見到 Uni 啦，咁我判斷原因咧，我相信佢真係經歷過啲不愉快嘅事情，所以導致到佢對人類係產生恐懼。主人由 BB 幾個月開始帶到翻嚟15歲，佢都係冇問題，但係呢幾個月就出現咗好大嘅行為問題啦，異常到係唔可以去接觸佢啦，唔可以抱佢啦，抹面啊，所有嘢都唔做得。以我理解，好多狗狗同你一個關係 relationship 好好嘅時候，如果佢痛楚，佢會忍或者佢少少縮啊，或者佢會俾少少 signal 佢，未至於去到咬，但係佢係 totally 同個主人係 disconnect，要遠離佢啦。主人嘗試去近距離，佢仲會發脾氣咬佢添。咁點解會係咁咧？咁啊，跟住 Alex 上嚟上堂啦。咁啊，第一堂上嚟就教我去點樣去同佢係攞翻嗰個信心。因為 Alex 都同我講係，其實佢唔係唔愛你。其實有時咧，我踎低我話你錫錫媽媽，佢係會錫嘅，但係佢係唔俾你掂嘅啫。咁啊，跟住佢就教我點樣去摸佢啦，點樣去接近佢啦。咁啊，上完第一堂係可以接近到，即係起碼我係可以輕輕咁掂到佢。之前係掂都唔掂得嘅。咁啊，跟住再上第二堂嗰陣時，就係可以去摸到佢個頭啦。第三堂我係最開心嘅，因為可以抱到佢。雖然佢都未必可以好主動咁俾我抱，但係我起碼可以同佢有一個好簡單嘅接觸啊，可以去摸到佢、抱到佢，我就好滿足㗎啦已經。咁 Uni 真係進步咗好多，原因之前我嚟到我見到佢係同人係想有個 disconnect 嘅，咁
某個程度上，主人想去行近啲去幫佢嘅時候，佢全部係落晒閘。本身係所有屋企人都係咩都做到好 lovely， 但係而家就變相咗同屋企人落閘，冇乜必要，你唔好搞我。其實佢污名啊，或者佢吠啊，當然佢裏邊有不滿，或者佢想攞你注意力啦，叫你去幫佢啦。其實狗吠有好多唔同嘅意思咯。咁往往我哋有時都唔知點樣同狗溝通嘅時候，就產生好多誤會。個主人嘅心態就我好想幫佢，但係你又刮緊個氹俾自己，就一個無底深淵，同隻狗狗關係就一路變差啦。今次個 case 係比較特別，係年紀去到15歲半。點解今次我哋做嘅嘢個主人又會咁靜？我要咁靜，我要令到隻狗咁靜呢？好似 meditation 咁樣啦。因為我想成個 energy 係好 calm， 點樣令到隻狗狗覺得我哋全部都好 peaceful， 係幫佢去 help 佢咯。就同一般嗰陣時你遇到啲惡犬啊，你見到有唔同喎原因。我大聲少少，佢可能有啲暗病，我哋唔知啦。年紀大咗，一陣間心臟病啦、休克驚啦，咁就變上咗好大件事啦。嚟到我就慢慢會睇得到狗狗同個主人發生緊咩事啦。咁裏邊係好大嘅愛係包住咗嘅，但係裏邊咧有好多 missing link 咯。我自己睇得到，咁就係個 trust 係暫時出現咗問題咯。所以你會睇得到隻狗狗埋去個主人度嘅時候，佢會有個距離啦。主人想過去嘅時候，隻狗狗又同佢行開喎，狗狗會覺得冇人幫佢，仲安心喎，咁就大件事啦。咁呢個世界喺佢嘅角度嚟講，已經唔信任何人類啦。同埋而家咧，我發覺我覺得佢對我個信任係大咗嘅。但係之前未上 Eric Sir 個堂嗰時咧，我有時去摸佢啦，佢一嘢就咬落嚟。但係而家上咗堂之後，可能大家個關係開始有少少叫互動翻啦。就算佢有時真係唔開心咬你咧，佢都係輕輕咬你。即係唔會有以前嗰啲魚啊、流血啊、甩皮啊嗰啲咁樣咯。其實如果狗狗出現咗行為問題啦，咁你同佢個關係好啦，個主人又識得點樣做，你好快會 turn 翻順隻狗狗，係會比較快好多咯。動物界裏邊狗狗嚟講，其實佢唔識分啱與錯，然後我哋人類會發現呢樣嘢，咦你做得唔啱我哋應該點樣做？最重要嘅就係點樣同動物或者係狗狗溝通咯。一個 communication 係 more than 所有 skills 㗎，more than 勁過係你一個犬隻訓練嘅 skills 咯。咁佢自從去咗睇醫生有啲不快嘅經歷之後啦，好傷心，因為所有以前做嘅嘢係完全冇晒。以前我每逢一坐喺梳化，佢就要你抱噶啦，咁佢每日就係要抱要攬，因為我真係好錫佢。跟住但係佢自從受傷之後，就掂都唔俾我掂，即係嗰下係突然間0到100，即係好似變咗第二隻咁，即係我都係咁愛你咁樣對你，即係點解你會咁樣咧？咁我好多時我都會同養狗仔嗰啲朋友或者啲客講，跟住我就會將佢呢件事分享俾佢聽。可能有啲人話：佢都10幾歲啦，由佢癲啦，由佢咬人啦，你最多都唔好掂佢咯。由佢咁樣可能幾年就走㗎啦咁樣。就係因為佢15歲，我覺得唔可以佢辛苦到最後咯。即係我想佢由細到大都係 keep 住一個開心 happy life 咁樣咯，所以我就好希望盡量揾啲方法可以改變翻，有翻一啲正常嘅生活，唔會成日喺啲好驚啊、好擔心嘅狀態生活咯。咁大年紀咧，其實係咪真係有辦法可以 train up 到咧？我 theory 我理論咧，我可以講 yes。因為我有方法可以令到點樣 tune 到隻狗變翻正常或者變翻更好啦。最難有時係 tune 個主人咯，因為我哋人類唔俾機會隻狗狗，冇可能教得到佢咯。其實有啲嘢係可以教咯，即係雖然佢係15歲，但係喺我個角度就係你養得佢一日，你就一定要照顧佢咯。即係無論幾多歲都好。因為有啲人話狗仔一定係由細個 train 啊，佢個性格咧大咗定咗就冇得教㗎啦。我覺得唔會咯，即係當然你唔可以將一隻老虎變成一隻綿羊咁樣啦，但係起碼會大家可以識得一個舒服嘅相處點咯。所以大家都唔需要太灰心嘅，因為有啲關位咧，你哋卡住咗咧，所以你哋唔知點樣去處理，揾到一個啱嘅 solution， 一個方法就可以 break through 啦。只不過其實每一個人都要少時間去同隻動物相處嘅時候，都有啲唔同嘅 method。所以你睇到我好多唔同片嘅教法都有唔同，因為每一個 skills， 每一個故事就係獨立喺依個人嘅 family 裏邊咯，所以每一個都係唔同㗎，唔會一個 skills 就可以打天涯嘅。
好啦，咁我想問下啦，呢段時間你同 Uni 啦，咁點啊？學咗啲嘢個關係有冇啲咩唔同，有咩變化咧？關係佢冇咁抗拒嘅，即係係雖然佢都係有啲比較驚去接觸，咁但係以前譬如我咁樣咧，佢已經唔理就咬㗎啦。係。咁而家佢可能有啲聲，或者有時都俾你摸兩下咁樣咯。咁同埋佢真係唔 like 要咬，佢都係掂一掂你，即係警告你嗰種咯，就唔係咬到你傷嗰啲咯。即係可能我又對呢件事又冇咁緊張，因為之前我好擔心，哎呀點算啊！即係我又好想去做某一樣嘢，但係佢又好抗拒，咁變咗大家好似成日撞咁樣咯。咁但係上一堂識得去點樣去要做嗰樣嘢，首先要放鬆自己個人先。我唔放鬆，佢就會感覺到壓力。但係難唔難啊？放鬆自己。可能你第一堂見我，你見我摸佢個頭，我隻手都硬晒嘅。係啦，即係而家就會即係輕鬆啲。咁有時我成俾嘢食咁佢經佢頭啦，我都會順便咁樣即係摸下頭啊，有時摸下佢嘅眼。咁啊習慣咗佢都可以嘅。見到而家成個觀察啦，咁所有嘢都真係進步咗好多啦。咁起碼佢會行埋我哋身邊，俾我哋會接觸，甚至乎俾我哋抱，俾我哋可以慢慢抹到。咁即係我相信大家都唔會逼佢要去做到啲乜嘢好誇張，而我係要慢慢俾佢慢慢接受啦。咁始終佢係一個老人家。咁我會喺我角度最難教係咩咧？最難教係人啦，所以一定係有先教人後教狗，唔知你認唔認同啊？認同，因為你淨係教佢，你教好咗佢，但係我唔識去處理，唔識去面對，其實都係冇用，因為你唔係長期喺度噶嘛，係啦，始終對嗰個係我對佢，唔係你對佢咯。咁如果我唔明你去做嗰樣嘢嘅出發點啊，各樣，咁我做出嚟嘅效果都唔同。亦都未必可能有今日佢可以開始接受我嗰個感覺咯，係啊，因為而家你係 retouch 翻佢，等佢翻埋嚟，咁我睇得到個關係真係修補得好好，係見到陽光啦，見到太陽啦，唔係一個黑暗啊，咁所以 keep it up 啦。多謝大家支持我 Erico Channel， 記住 subscribe 同 notification， 簡單啲訂閱同埋鐘兩個都要撳晒，拜拜。